走咗嚟大家個人。你帶我去邊啊？而家咧就出發去懷奧塔堡第二世界。咁佢呢個咧係羅托魯亞咧必去嘅其中一個重要景點嚟嘅。咁呢度咧同一般灰白色嘅地熱係唔同啊，佢係五顏六色嘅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就見到有間咖啡啦，咁佢會提供啲咖啡啊、三文治嗰啲餐點嘅。咁跟住咧隔離就係禮品店啦。呢個位咧就係檢票處。賣豬仔啊！Thank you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去睇咗一個表演先。除咗睇地熱之外咧，呢個環節都好重要嘅。呢一個船咧係20世紀嗰陣時發現嘅，咁係以紐西蘭第15總統嘅次女命名嘅。呢個船咧最初咧係俾一班咧囚犯發現嘅。班囚犯咧第一次喺熱水入邊掉啲番梘洗衫嘅時候，發現咧有呢個效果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亦都有呢個表演睇啦。每朝嘅10點3咧，職員咧就會喺船口嗰度咧滴啲界面活性劑入去，咁咧令到佢噴發嘅。Thank you, Kahoot。等待嘅途中咧，仲有歌聲陪住添。個水柱咧最高可以達到20米嘅。噴射嘅時間咧最長可以維持超過1個鐘嘅，咁當然啦都要視乎翻天氣而定嘅。我哋而家就正式出發去睇地熱啦。咁而家見到呢個畫面呢，就係地下酸性蒸氣導致塌陷嘅火山口嚟嘅。咁呢個呢，灰色嘅池呢，係由泥漿啦、原油啦、石墨咁組成嘅。係七彩地熱啊！我哋見到嘅啡色咧係氧化鐵啦，黃色咧係硫磺嚟嘅，白色咧就係二氧化矽。唔經唔覺已經變咗一個行山嘅運動啦。有冇人知咧？呢啲植物係咩嚟㗎？我哋發現咗千層石咯。有獎勵㗎？有咩獎勵啊？跟住咧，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亦都發現路邊咧有啲粉粉地色嘅水啦。哦，小朋友請勿學習。你睇下係咪好似菠蘿啊棵樹？我想佢終於行完呢條綠色線啦。
格克魯湖咧係700幾年前咧喺火山爆發形成嘅。跟住大家行近啲睇先，因為呢個位咧都幾多人影相㗎，咁所以咧排隊嘅人數都比較多啦。不過呢個位咧係影相幾靚㗎。點樣死行翻上嚟嘅時候？我哋真係要行翻上嚟。我哋就不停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咁樣行。豪呢個湖咧會有呢個名係因為佢呢個特殊嘅輪廓啦。咁個池咧會喺陽光照射底下會呈現一個翡翠綠色嘅。咁其實呢個位咧係一個火山口嘅位啦，咁所以佢會不停有啲噗噗嘅泉水。呢度亦都係波卡鳥嘅屋企嚟㗎，咁佢亦都會食呢度周圍嘅蟲仔嘅。香檳池個名呢，就係因為佢池入邊有大量嘅二氧化碳啦，咁釋出嚟嘅一個狀況嘅。白煙呢，主要呢係二氧化碳啦，咁佢亦都有少量嘅氮氣啊、甲烷嗰啲嘅。因為池水嗰啲金屬化合物嘅緣故啦，咁令到沉澱物會呈現一啲橙色嘅。咁呢個惡魔池嘅顏色呢，咁翡翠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含有高成分嘅砷液啊。睇完一輪又到我哋熱愛嘅行禮賓啲嘅環節。邊度靚啊？哦。嚟介紹翻 Kiwi Bird 法州個牌先。捉住啦！哦哇！係 Q 嘅。唔錯。咁呢個禮賓店都一樣啦，係有服飾啦、明信片啦、護膚品等嘅。多謝收睇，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